品如先生你好，我哋係平天 KOL。多謝你喺百忙之中抽空嚟臨我哋嘅校慶感恩禮，並且接受我哋嘅訪問。見到你嚟探我哋真係好開心啊！師兄，你今日返嚟見到昔日嘅校舍，心情係點樣嘅呢？好熟悉同埋好新鮮，因為同我哋以前讀書嗰時候呢個校舍完全唔同咯。咁但係即係好開心，呢間小學發展得非常好咯，同埋有咁多好學生，同埋好多靚嘅新校服。以前我哋校服唔係咁樣嘅。師兄，你喺影藝界工作多年，曾擔任不同嘅工作崗位，更曾擔任執導拍攝電影如《護命是愛》、《驚心破》等。請問有咩原因令你想從事演藝工作呢？其實我細個就好中意睇電影嘅啦，咁就好有一個機會就入咗去做電影咯，咁就從事電影嘅工作。咁其實電影就令到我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咯，因為電影嘅範疇係比較闊啲，咁同埋認識嘅人亦都好多，咁所以其實由興趣變成一個工作咯。喺小學嘅學習生涯中，你認為有咩經歷對你有正面嘅影響，而達至你今日出色嘅成就？其實我讀小學嗰時候係童軍啊，男童軍，咁學到好多唔同嘅童軍知識，咁加上學校係一個天主教學校，咁有天父嘅愛護，有主耶穌基督嘅幫助，咁所以有今日嘅一啲少少嘅工作成就咯，係。今年係平天55週年校慶感恩禮，唔知可唔可以給予平天一啲寄語呢？其實我覺得而家嘅學生最緊要係識得堅持，咁同埋努力係基本上需要嘅啦。咁同埋做任何嘢都唔使怕嘅，又唔使急㗎。只要你朝住你嘅目標做，咁啊會做到你想做嘅嘢啦。多謝師兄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多謝你訪問我。